今日嚟到加點啦，咁就三哥燙啊，咁啱有人拍視頻，唔知有冇得食，入去試下先。咁我嚟到元朗加點嘅呢個正門啦，咁而家試一試，唔知係咪全港首創啊？喺元朗位於，咁下午茶時間300蚊減10蚊，咁啊睇下啲價錢先啊。咁我呢啲有分價錢嘅，16個800克。丸類又唔食啦，係咪食啲翻啲肉啊之類啦？呢邊係18蚊甄選食材，咁我哋一 set。啲牛柏葉就唔知點計啦。應該都係一樣嘅，18個8，16個8，100克。好，咁啊呢度我甄選嘅食物啦，咁就對板重啱啱好378，咁我同嗰個兜嘅重量咧係一樣。咁我呢度啲嘢飲汽水咧又唔算貴啊，咁就8蚊嘅啫。咁同埋佢嘅辣咧都係同翻出邊啦，三個一樣有得揀嘅。咁我咁啱下午茶時間就減10蚊嘅 total 60嘅。個麵底咧就6蚊嘅啫，咁啊大家都見到啦，咁就其實好似日本咁樣啦，多咗個反腳處啦，自己收翻啲嘢啦。咁同埋大家會好奇啊，因為稱埋個兜嗰個兜味有重量嘅，其實佢本身已經減咗378㗎啦。咁大家亦都可以選擇翻唔同嘅湯底啦，咁同出邊一樣都有唔同嘅湯底。咁今次我揀咗胡辣小辣嘅，咁但係佢辣度咧，我覺得比出邊係辣少少啦。咁啊牛柏葉都入味嘅，咁就抵食啦，60蚊咁多選擇，同埋豐富啲啊嘛。咁啊咩都夾少少試下啦，因為就唔好浪費啦，最緊要食得晒。好，咁就今次咧就分享咁多俾大家先，咁啊大家可能經過咧都可以過嚟試下。好，記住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，下次為大家分享更加多嘅短片。拜拜。